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回到來即時攻略的環節，繼續跟大家先跟進一下大市的情況。首先是內地股市方面，上證指數升29點報3044點，深證成指升115點報10834點，滬深300升33點報3264點，創業板指數升28點報2274點。恒指方面升幅超過1%，最新升248點報22239點，國企指數升92點，最新報9127點，大市成交536億。呢隻嘉賓繼續有 Harry 咧，會同我哋跟進最新嘅市況噶。Harry 你好，你好。好啊，咁啊呢節就同 Harry 咧講一講啦，一份嘅業績啦，就係2638港燈嘅業績。咁啊宣布翻啦，截至六月底止中期業績，股份合訂單位咧持有應佔入利11.01億元，按年下跌8.63%，每單位中期分派19.92仙，期內收入53.26億元，按年增長1.8%。咁啊，見到港燈亦都表示啦，今年嘅天氣咧就較去年係温和啊。今年上半年嘅售電量減少咗0.8%。期內港燈亦都推出咗咧多項關鍵嘅措施去支持政府嘅政策，務求喺2020年底之前咧就將天然氣嘅燃料組合當中比例提高大概咧係50%㗎。咁啊，先講翻一份業績啦，純利要跌8.6%喎，係咪都有少少即係大跌眼鏡咧？純利嗰度咧，大家就唔係太過睇嘅，因為咧本身咧其實都唔預佢有好高速嘅增長噶啦。咁啊，只不過咧，其實咧即係一啲成本嘅考慮，同埋一啲匯兑嘅損失比較多少少嘅啫。咁所以咧，2638嚟講咧，大家比較即係見到今日咧嗰個跌勢比較明顯啲咧，就係嗰個可分派嗰個回報嗰方面咧，其實係跌一啲啲嘅。咁所以咧，即係對於呢啲咧即係息口敏感少少嘅股份嚟講咧，嗰個嘅估壓咧就會比較嚴重少少。咁但係咧，即係跌到咁上下啦，其實個息率都繼續有翻個一定嘅吸引性喺度嘅話咧，咁啊對於咧港燈嚟講咧，我又唔會覺得佢會跌好多嘅啫。咁所以投資者咧就睇下你點樣去睇法啦，即係咧。今次業績咧就唔係啲咁靚嘅數字㗎啦，老實咁，但係咧即係你問我係咪真係等於咧要走咗呢只股份咧？咁啊，即係近幾排咧資金繼續有沉息啊、安全資產呢啲舉動咧，其實對於佢日後嗰個嘅股價走勢咧，我都覺得應該唔會話太過弱嘅。咁所以咧就可以 hold 住佢先嘅。咁啊，暫時份業績咧即係望落去啲大數啊或者啲數字上邊咧就唔係話真係咁靚㗎啦。咁但係個問題係咧就係我相信咧個股價咧應該咧就可能跌一兩棍之後咧就會慢慢地轉定翻嘅咧。好啊，咁啊，值得留意就係咧，今日咧雖然只港燈跌咗3%，挨近4%啦，但係見到中電咧再次破頂啊，盤中高見84.15元啊，最新咧亦都係升挨近1%，報83.65元啊。咁啊，見到有啲嘅分析就指出啦，其實咧喺年息率方面咧4.88%咧，其實係好過中電嘅喎。但係值得留意嘅就係個港燈嘅負債水平咧，截至六月底咧係406.53億啊，同佢年底相若，正負債對資本總資本比率咧係46%啊，咁但係咧佢嗰個銀行嘅結存現金咧就較去年底大跌咗95%，咁去到咧3.07億元。咁如果真係想揾一間即係嗰個嘅財務狀況比較好的一隻公用股來收息的話，是不是都會揀回中電好過港燈呢？你說的港燈是沒有了 90% cash 嘛，就是我看一看先，這個呢就真的因為我沒什麼看裡面那盤最 detail 的那盤數的就是財務狀況，我只知道呢就是港燈那個的就是淨負債比率呢就比起中電為之高的，因為呢它要搞一些天然氣項目就比中電咧，即係嗰個，因為中電咧就之前嗰幾年已經開始做嘅啦。咁啊，港燈咧就係呢兩年先至開始做嘅，即係佢有個新燃氣嘅一個嘅即係發電嘅一個機組咧，就會遲啲會即係落實擺落去嘅啦。咁因為咧，其實呢個係一個政府嘅 requirement 嚟嘅。咁啊，但係咧，即係當然啦，即係中間點樣去支付咁樣咧，我冇實際地好睇到咧，即係究竟佢個 cash 嗰方面咧，即係呢個咁 detail 嘅數字咧係跌咗咁多嚇。咁當然啦，
即係你話即係本身咧，即係佢跌咗咁多，我亦都唔係一啲咁出奇嘅數字。咁啊，即係可能咧呢個新業務基咗佢用即係 cash 去俾啦嚇，咁所以咪跌咗好多咁解嘅啫。咁但係咧，你問我講單個現金流嗰個狀況嚟講咧，咁啊，因為咧其實咧即係整體咧都有啲即係 cash outflow 係 on 呢個 investing activities 啊，咁所以咧即係有個大跌情況係唔出奇嘅，但係我唔夠膽落定斷，因為呢個咧係咪真係等於咧即係講真咧就係從翻中電嘅比較，哦中電有多好多 cash 啊，咁我哋應該要買中電，因為大家咧其實咧即係嗰個資本投資嗰個時間表唔係好同嘅，咁你問我中電咁係咪真係等於佢盤數一定係靚咧？咁其實佢喺外電嘅一啲嘅即係講緊非香港嘅一啲投資咧，啲 cash outflow 咧都幾犀利下嘅嚇，咁所以咧即係係咪即係一定係咁穩定咧？即係唔可以單憑今日個股價表現咧作一個定斷嘅嚇，咁所以暫時嚟睇咧，即係你問我兩隻去比較咁樣咧，即係其實咧就幾難去搞嘅，因為咧即係即係港燈落咗嚟之後，咁個股值啊或者係整體嗰個嘅派息表現，如果相對於嗰個息率嚟講咧，又開始會係吸引翻啲，咁而中電咧你係八十幾蚊咁樣買落去嘅話咧，咁我相信咧其實佢八月一號咧出嚟嗰份業績咧，我又唔覺得咧有啲太多嘅驚喜喺翻度嘅，咁所以暫時嚟睇咧，即係你問我即係呢個嘅板塊，即係係一個安全性質，咁但係咧即係只而作一個收息之選咯，咁股價向上嗰個動力係有嘅，不過咧個幅度上邊你唔好期望佢會有太多喺翻度咯。好啊，咁啊睇完一啲比較穩陣啲嘅股份咧，同你睇下咧一啲比較 fluctuate 嘅股份啊，就是、油股方面啊，見到今日咧就嗰個嘅跌幅咧都幾明顯嘅，主要咧都係因為美國嘅期油咧，琴日就觸及三個月嘅低位啦。市場咧其實喺早前咧覺得嗰個嘅供求平衡咧係有翻個憧憬嘅，但好似呢排翻嚟咧嗰個擔憂啊加重咗啦。另外咧見到大行德銀亦都對呢個油價下半年咧嘅睇法咧都比較正面。佢係調升咧全年嘅油價預期咧，第三同第四季嘅預測分別咧係每桶49同50美元啦，有望改善翻咧油企嘅勘探同埋生產收入啊。你又覺得下半年嘅油價走勢會點咧？可能向下炒個幅度會大一少少，咁呢秒鐘咧，其實佢貼近42蚊一桶嗰啲紐約期油咧，咁可能會試一試落去40蚊添。咁但係你話我再大跌，好似翻翻去即係上半年嗰啲咁嘅境況咧，我暫時未睇。但係咧向上嘅空間咧，其實你睇到50蚊以上咧，咁啊即係個再上升嘅空間又唔係話太多嘅，因為咧始終啲頁岩油嗰啲成本嗰個嘅位置嚟嘅，咁啊好多嘅即係產油國咧都唔想啲頁岩油咧再進入翻個市場嘅，咁啊呢兩個禮拜咧啲油股或者係啲即係原油嘅消息咧又撩翻起嗰啲嘅即係庫存出嚟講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即係其實咧係一啲炒作嘅味道，因為其實咧你講緊嗰個油價即係。其實咧喺32蚊美金一桶水平，去到40美金，甚至上到50美金咧，其實咧嗰、那個即係譬如美國嗰啲庫存咧，其實都係貼緊一個好高嘅位置嘅。咁所以咧，其實即係個 equilibrium 擺喺邊嘅話咧，其實係好睇啲市場嗰啲睇法嘅啫。呢秒鐘嘅暫時咧，見到個勢咧係落緊去嘅時候咧，我唔建議你立亂去撈底住，咁佢可能都仲有一陣嘅震盪嘅。咁但係咧，市場咧對於油價嗰個敏感性嚟講咧，你見啲油股咧就唔係話太多噶啦，即係呢秒鐘，如果你見到個油嘅油價咧係創緊近期個低位嘅話咧，其實咧就係中海油咧都貼近緊咧近期個高位嘅，繼續係喺9.75咁樣走個上落嘅啫。咁所以咧即係本身我都會覺得係個油價係只係一個走上落個格局，唔係重新一個跌落。咁啊睇下邊秒鐘咁樣，我預緊大概咧40蚊美金一桶嘅水平咧，就應該翻翻轉頭再炒翻上去噶啦。明白啊，咁啊睇一睇咧一啲石油石化股嘅最新表現啊，見到咧中石化。方面最新升1.5%，報5.75，中石油升係跌1%，報5.29，中海油咧跌2%，報9.76，上石化咧係靠穩升0.51%，報3.87，恆指最新咧係升幅1%，升236點，報22,232點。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先同 Harry 做翻申報。頭先提及過嘅股份或者指數相關資產，你有冇持有？冇嘅。多謝曬你詳盡分析，先休息陣，轉頭翻嚟有人問必答嘅環節。